我哋鬆手腕，記唔記得？嗱，有啲同學都仲係鬆咗個手腕，真係變咗咁樣，唔得啊！一朵花 ，OK， 扣住，然後貼住嚟轉，係啦。我哋係利用個手臂去喐個手腕，即係好似擦掌咁嘅原理。不過一扣住咗之後咧，個掌就唔會擦啦，就變咗會喐個手腕噶啦。係啦，放鬆個手腕去，俾個手係啦，唔使急唔使快，係啦，係利用翻個手臂去推動佢。好，跟住褪一格，係啦，我哋又做過，掂翻住個手腕，唔好散咗，散咗就走咗噶啦。我哋要掂住，感覺你就會見到佢會識得搓完佢噶啦。你放鬆個手腕，佢就識得走球咁樣噶啦，好似個滾球咁樣識得轉噶啦。OK， 係啦，好。教多一樣嘢玩下，嗱，大家就好中意鬆開啦，而家就教大家鬆開啦。OK， 拍一下，隔一格，褪一格啊，係啊，呢個考自己嘅反應，即係拍咗之後隔一格，下一下轉翻過嚟，下一下，呢個考大家個手指靈活度啦。OK， 嗱，拍轉，拍轉，拍轉，拍，係啦，自己就可以打拍子咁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基本上都唔使睇住隻手噶啦，自己你玩下玩熟咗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呢個自己一定嘅節奏喺度啦。係啦，我哋轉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使撒開晒、離開晒再埋㗎。係啦，一拍咗之後一褪就已經得啦，一褪係啦，基本上個手掌掂翻住嚟轉，咁你就會個筍位咧會準啲啦。係啦 ，OK， 好。因為咧其實拍係等於拍手掌啦，咁啊做完之後隻手好暖啊，而家應該係啊，咁啊天氣再。即係而家都係反常嘅天氣熱，但係天氣凍啲嘅時候，其實大家咧咁樣做下咧，啲手會好暖，會比較舒服。OK， 好啦。